Hello，大家好，今日係1月25號星期日啊，咁我亦都想同大家做翻一個嘅每週一個更新。咁今次我想同大家傾下偈嘅就係關於一隻叫 AMD 美國超微。咁其實我哋自己本身啦，我哋做期權嚟講啦，都有幾種唔同嘅交易模式嘅。一種就叫單邊交易啦，即係我哋睇到個股票或者市場有一個單邊出現嘅時候，咁我哋一路咁睇升睇跌，咁去同佢一路做一個單邊。不斷增加合約張數啊，不斷控制風險，一路推進落去做嘅。咁呢種做法就相對嚟講就叫複雜少少啦。另一種相對嚟講，我覺得簡單啲嘅做法就係叫做期權收租嘅做法。咁呢種做法其實都有好，即係收租嚟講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收租嘅策略去做㗎。咁其中一種就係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嘅，就係右邊呢幅圖啦。你又見到呢個咧，就係響 IB 裏面一個成交記錄，就係1月3號，2026年1月3號香港時間啊，亦即係美國時間1月2號嘅凌晨嘅美國時間1月2號嘅晏晝成交嘅，就係香港時間1月3號做嘅。咁我做呢隻就係 AMD 美國超微。咁你見到我其實做呢個組合係做咗4張合約。咁呢個就我哋叫一個叫 double calendar 嘅一個組合，係喺我哋期權收租課程裡面嘅 GP 課程裡面會教嘅一種嘅做法。好啦，嗱咁簡單咁講啦，呢度賣出第一格係賣出，第二格賣出，第三格買入，第四格買入。咁我落盤嗰陣時，其實係4張合約一齊擺落 IB 度，透過一個叫 Strategy Builder，即係一次做晒4套合約嘅方法去做嘅。咁由上面呢個就係賣出啦，賣出咧就係 call 啦，short call 2259號合約啦，2號 short 9號。好啦，跟住第二個咧就係 short put 啦。賣出 put， 咁就係 short put 215都係9號合約啦，下低就做翻 long call 22516號合約啦，同埋 long put 215，咁就都係16號嘅合約嘅。好啦，咁亦都睇到個期權金啊，上面呢兩張收咧就收4.17同3.01。OK，每股計算，咁當然大家都知道美股係乘100嘅，咁就上面呢張收417蚊美金，下低呢張收3.01美金咁計啦。咁啊用每股計算啦，4.17、3.01，咁就收咗7.18。下低呢兩張就要俾嘅，因為做 long 啊嘛，咁我就要俾翻錢出嚟嘅。咁7.18減翻呢個6.53，咁就係4毫7，6毫半，仲有6毫半喺手。咁下低呢度仲要再俾多5.05，咁即係總共我哋正0.65減5.05，咁我哋總共咧仲做呢個組合4張合約夾埋咧就俾咗4個4，咁大家可以用計數機自己複核一下啦。咁俾4個4。做一張合約嚟計嘅話，乘100股，即係俾440蚊美金去做嘅。好啦，咁我做呢個叫 double calendar，其實就係一個贏時間值嘅收租策略。咁如果左邊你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將我電話投屏上去附圖嘅手機程式，咁我就撳落去啦。嗱，其實咧1月2號嗰日咧就係呢一日嚟嘅。OK，大家見到呢日就係1月2號星期五，咁當日正股收市價就223蚊到啦，咁我就做225 call 215 put 啦，咁好啦，做完之後就連跌5日，1、2、3、4、5，跌到落去9號啦，咁大家都睇到啦，9號當日1月9號星期五，即係我啲 short call short put 到期當日，股價已經跌到落去，以收市價計咧係203蚊。亦都係最低價嚟嘅203蚊，將個低位度收。咁去到當日嚟講，其實我將9號嘅 short call short put 到期嘅。咁 short call 到期可以唔使理佢，因為非常之價外啦。因為估計203蚊，我 short call 225，咁我對手冇理由問我用225蚊要貨噶嘛。咁所以變咗將 short call 變咗廢紙，我可以唔理佢嘅。但係我將 short put 215入晒價，因為對手有權用215沽貨俾我，而215沽貨俾我嘅話咧，而家股價係203蚊喎。佢用215沽貨俾我，佢咪有好處咯？所以變咗，如果我唔平倉嘅話，對手就會沽股票俾我，我就要接股票啦。咁我有冇嘢要驚呢？我冇嘢要驚㗎，因為我都講過，我下低呢度有 long call long put，我下低你又將 long put 頂住嘅。其實即使呢個戶口假設咁講，借得幾萬蚊嘅港幣都好，其實 IB 係會借錢俾我用215蚊美金買入正股，即係我將 short put 被行使嘅話咧。
IB 佢借21,500蚊美金，即係差唔多圍翻15萬嘅港紙，借錢俾我去買入正股，因為我有張 long put 做保護。對 IB 嚟講，佢計過，喂，借完錢俾我買股票之後，股價繼續再跌到落去100蚊都好，我有權行使翻張 long put，用215蚊嘅價錢沽翻俾另一個對手噶嘛。所以對我嚟講，我接咗股票，其實我都冇風險嘅，即係股價繼續跌，我係可以置身事外，即係我可以用215蚊沽翻俾對手。當然我都要輸錢嘅，輸幾多呢？就係我開倉呢4張合約夾埋嘅4個4，即係440蚊美金咯。所以我被行使嘅話呢，其實唔等於我有啲咩問題。我最大要承受嘅風險，同我當初開呢個 double calendar 要承受嘅風險係一模一樣。所以我哋成日都好推崇備至，點解好鼓勵大家用 IB？因為其實我睇唔到有邊間證券公司係可以用到呢一個方法去幫我哋面對呢個情況。嗱，我哋做完呢套 double calendar 之後，股價真係一路插足5日，落到203蚊。咁我到最後嘅選擇就係乜嘢都唔做，喺1月9號當日乜嘢都唔做，唔需要做任何嘢。咁對手就會沽股票俾我啦。所以過咗9號之後，short call 變咗廢紙，消失咗；short put 都消失咗。不過換嚟嘅就係我用215蚊買入股票，咁我咪慢慢靜觀其變。因為我嘅 long put 係睇到16號，我咪睇下由9號我接咗股票之後，去到16號之後發生咩事咯。好啦，你再睇下個股價圖啦。呢一日9號之後，10號、11號就星期六日唔開市啦。12號股價已經出現第一下反彈，股價已經上翻207蚊。咁其實我係冇做任何動作嘅。去到第二日1月13號，股價已經反彈翻上去220蚊水平。大家唔好忘記，我接件股票翻嚟係215蚊接翻嚟㗎。其實得去到之後13號當日去到禮拜二，其實股價已經上到220。其實當日我已經將成個倉位平晒倉。咁我陣間我會將我嘅截圖再同大家分享。如果即係當然呢個世界冇咁多如果啦。如果我有水晶球嘅話，我擺到去16號我先走。我個回報會更加驚人。大家睇下1月16號超微嘅收市價係231蚊。如果當時我將我9號215蚊接翻嚟嘅股票231蚊掉翻出去，其實淨係計股票計一手我都賺1,600蚊美金。即係16蚊美金一股，一手即係1,600蚊美金。咁呢個叫如果啦。咁但係當然我就冇咁叻仔嘅。咁我就其實喺13號當日，我已經將我成個倉位全部平晒倉。咁大家一齊睇下究竟到最後個結果係點咯。好啦，嗱呢度就係1月13號。咁大家可以睇到超微 AMD 超微呢個就係第一格。咁我咧呢個咧就將我嗰個 long call 225平倉收翻呢度收翻2蚊。好啦，跟住將我之前接翻嚟嘅股票 AMD 嘅股票，咁咧就賣翻出去，用219.33賣翻出去，連隨我將嗰張 long put 215，即係大家要心水清啲咯噃，要知道我手頭上有啲咩組合喺手咯喎。過咗1月9號之後，其實我 short call short put 冇咗。咁 short put 就變咗股票，所以去過咗1月9號之後，我手上係有股票、有 long call、有 long put，咁我就響1月13號嗰日將呢3樣嘢一齊走晒。嗱，我哋計一計數咯噃。嗱，首先計咗股票先，我215蚊接咗股票翻嚟，跟住219.33賣出去，股票贏咗4個3毫3，係咪215蚊買接咗股票，跟住219.33賣出去，股票贏咗4個3毫3，跟住上邊呢張 long call 平倉收翻2蚊，就6個3毫3。好啦，跟住下低呢個 long put 平倉6個3毫3再加2.67，即係9蚊，即係我落咗袋9蚊，減翻我開倉嗰陣時俾咗4個4，即係我1月2號開倉俾咗4個4，去到1月13號星期二平倉收翻九蚊，收翻9蚊，咁即係我個回報其實就係2倍。
嗱，其實我哋呢啲收租策略係贏住時間值，慢慢同佢玩。但係中間有陣時個股價升穿跌穿，只要我哋係響 IB 呢個證券公司平台裏面去做嘅話咧，其實我哋亦都有第二啲空間去博取一個更高嘅回報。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係好中意做嘅其中一種嘅收租策略。當中嚟講可以係兩邊贏時間值，咁中間真係穿咗嘅，亦都唔需要太驚，你可以因應住個股價走勢，作出自己心目中想做嘅一個嘅決定。咁呢個亦都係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亦都係我同好多同學都講，日後我真係真正進入一個退休生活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好中意係做呢個 double calendar 嘅收租策略。咁今個禮拜嘅 update 嚟到嚟呢度啦，咁下個禮拜再同大家更新另一啲嘅交易策略。下個禮拜再見，拜拜。